我係63個，因為 super 你周圍走啊！我哋 super 啦，咁我歸嘅就俾你。成租加油，打啲！我哋贏咗啦，佢打我如果話識我哋打我，我哋贏咗。我係試過和一場和咗一場低咗。我哋和兩場足球，係啊，認真打，入咗已經集中啊！睇下，成租集中。喂，Gary 收錢，睇唔睇到啊 ？Go，結咗，睇唔睇到啊？簽個名太興奮，自己名。我哋和力隊嚟嘅。好嘅，sorry，冇買嘢疏大佬，冇買保險。唔俾咗我入㗎，安樂元素。係咯。走啊！走快啲喂！散死啦，有啲散啊，廣州啲散。成租醒神。成租繼續啊！係時候你點爭氣啊！你要你點爭氣啊！要好遠啊！都係。肯定冇人睇嘅，肯定冇人睇嘅。冇嘢嘛，冇嘢嘛。俾人諗住即係我睇下球證會唔會有嗰隊牌啫嘛，即係球證嗰啲球證根本冇代牌嘅，啲你試下點解冇代牌？真係搞唔起啊！都未有派嘅，你話即係話你整親佢啊！佢直情話我瞓咗啊！哇！即係仲要卡上，我已經瞓低啊！我瞓低。我雖然呢個著幾扮嘢啦，幾日扮嘢咯。我瞓低一排，我冇驚嘅，咁係睡夢攞去決定嘅。入啊！瞓低一排，下一球入波啦喂！下一球入啦要，攞啲手。唔係啲先入嘅咩？Andrew 啲先入打多一個機會，唔係啲入咗球入啊！冇入啊！入咗球，呢入咗球，我就去咗洗手。想入咗球，我唔知佢想講咩，交俾你。唔知係咪？Andrew，大隻咧，跟住我捉曬咁樣喎。Thank you。我記得嗰條波嚟嘅。
加埋我有教飛緊要喎！Good try 啊，Good try，再嚟再嚟，放膽啲踢啊，成組加油！我有瞓低咗，飛一隻都埋，前一四個。有分數。哇！好靚。啦啦隊，我哋俾晒啲情緒價值出嚟啦，係嘛？我啲情緒價值俾足㗎，我哋作為專業嘅啦啦隊。食到藥嘅。好，快啲加油啊！小三，勾到腳小三。band 佢出嚟啊！仲有射門，5分身。好嘢！哇！個手好輕。好嘢！Good try！好嘢！秘密武器，加油！秘密武器！等個 camera 數住佢，camera 數住佢。秘密武器啊！係啦。可以買 first score 啊！搞成情緒價值啦，專業啦佢。係啊！我想走落去。Andy， 我秘密武器 Super 10，呢個真係 super 濕嚟。係啊，真係 Super 10嚟㗎。你先係 super 濕啊嘛。呢個都做 super 濕。我諗住簽埋你嘅，都係你咁快Gary 話要做龍啊嘛，Gary 話佢係門神，咁我點好意思同我門神爭嘅大佬佢？係啊，抄話幫多啲中場啊！而家少咗 Andy 啊，你幫中場多啲啊！然之後咪放咗球，其實我就諗點解我平時放咗啦你？係啊，即係中籠啊，俾人㗎嗰啲啊！買咗都講咗幾球啊！唔係幫九球，係嗰頭，嗰個真係，啱啱我哋啲後衞又佢又斬得好靚啊！其實我以為佢射錯啲球，因為佢見唔到真係。咁我諗住嗌佢斬呢個不如啦，個後衞。阿 Rocky 而家幫我哋打中場，我話錯啊 ，Rocky 打正線，你打正前幫我推前，應該係咪咁啊？你後衞起碼drag一個半上到咧。好嘢啊！好嘢！冇人報係啊！即係唔係？OK hold 住佢睇，冇問題。因為 Raymond，如果我講到好靚喎，very good，邊個打 very nice。喂？冇嘅，你同邊打電話，我同阿姐頭。如果拖唔冇我咩？好嘢！係啊，大魚眼咗啦！我哋唔可以輸佢，我哋要拖。我唔知佢點計，如果拖和追，我唔啱嗰啲。佢究竟係舊世界盃決賽嗰邊㗎？係啦，即係如果我用呢條嘅咧，我望住呢條，我哋和咗咩佢死逼你話唔係你和咗，即係你一諗嘢，即係好似我頭先寫機嗰啲合作無間，幾乎中 cam 啊！我哋幾個其實最驚係啲有個龍門喺度，俾條路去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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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咩有事啊？個 cam 好貴㗎， 12碼點落，12碼點落。
放多個你啊！哎呀！專業啦。係我爭一個啊！如果 NDI 好啲啊，係啊！我哋要贏，我哋要贏。係啊！你試下話頂到啊！想幫你啊！想幫你啊！加油啊，小周！想幫你啊！係咯，明明佢係升 super sub 啊，好多啦，送咗。呢度係你哋綠色㗎，綠色㗎，你見到啊？綠色㗎。好波，好波，好波。佢姓周㗎嘛？唔緊要㗎，多啲 press 啊，多啲 press 啊。專業部，睇住。讓條路，讓條路俾佢。咁衰啊！專業部。我俾佢派咗。有鬼嚟！有鬼！所以就可以試一試唔可以太過。俾，好波。遠住佢 speed 入去一租食啦！掂。哎呀！啊！呢個咩十啊？唔夠出頭啊！呢個呢個咩十啊？我哋 wrong 濕啊！你濕咗個濕會啦。細溫。哎呀，我慢佢關嘅死啊！有的神啊！攞翻呢個啦！聽啦，好波。飛行出！打二啊！射啦，冇你啊！出去啊！你唔得，你濕就濕啊！哇！打交，加油啊！個個喺度。你遲啲咩事啊？我哋喂 Jackie 你跑就食先啦。你哋射得我最多，我最強，係我啫，即係你嗰隊啦。我唔知，原來佢正以為佢係我老豆嘅。夠正以為佢係我老豆㗎。你有波入先好啊！哇！繼續咁啊！喂，睇人啊！你哋中面啊，好中啊，好中啊，好中命！阿希頓啊，阿基表用即係解為中面啊，唔知有冇暈添？你聽唔聽啪一聲？我而家手都會避雷，個下好似。咁啊弊啦，咁啊要揾阿 Ben 整整。我見佢落咗後少少。阿 Ben 又生順便唔該撬一撬佢。撬一撬，直夾一夾佢咯，夾得直。撬一撬佢。整下伊頓嘅啊！佢留俾佢啊！我嘅 tactics 啱喎，頭先我咁樣射嗰球，個波要行。如果個波唔係我打中路啦，有埋一呢個係咪都係4號波？因為今日個波你睇到白色。好似上次個波咁踢完變灰色。我哋唔知就好啦，我聽好啦，我盡咗力夠。應該可以話應該。唔關你事啊，我哋守得好好。唔係嗰球對我哋真係太放心。陣間佢Kevin 少啊，我幾分鐘啊？有冇流鼻血啊？有冇流鼻血啊？
飲多幾多杯？飲多幾多杯？喂，以為一支啤啦，整位司機把真係好嚴重。反正你打翻茶，呢個同你講啊，你要我之後攞嚟。唔打，我就係想剩咗唔好嘥呢個係。係啊，係啦，你個獎啦，呢個非常好多人都我就要打，好正我唔係啊係啊。你打佢啊嘛，跟住但係佢叫我製成師，我話撈精啊，你識做啦，你通常喺個機度。哇！快，good try，真係硬啊！話4分鐘就打啦。勇敢啲啊！唔好理佢，勇敢啲。Evan 打前，想食咩事啊？你俾 Nixon 出去打前，唔使識㗎，吉大髀，吉你大髀做咩錯？哎呀！唔識隻腳仔。真係輸得啊！唔係，佢哋睇佢點計咯。我哋冇輸過，究竟睇佢點？係 Reginald。哦，邊個入嚟寫低啊？我哋贏，但我哋驚輸俾佢。Play to win 啦，play to win 啦，其實激烈啲啦，play to win。Lawrence 啊，俾佢玩下。緊要啊，玩得啦，唔緊要啦。Thank you。我為咗頭先佢唔見到佢，邊個傳俾佢？邊個傳俾啊？Andrew 過嚟。串錯人咯。Andrew。消失幾條人咗。有機會。射中正門得個。我老豆啊。係啊。你出嚟 Adrian。出嚟。OK， 好噃。關啊，頭先係咪？邊個出網咧？邊個都嚟做嘢 Danny，嚟啊！非常飲酒啊！啱飲酒我哋而家出嚟。有靚女啦，有靚女。但係我哋嘅人幾時 5 minute office 飲酒而家？我已經追。唔使太遲，差唔多嚟到呢個4名先至有兩個正常參事。有啲咩真？